我俾人送入安老院之後，接連捱咗21巴掌，我一次都冇還手，唔係因為我驚，而係我知道時候仲未到。嗰個護理員以為我冇人撐腰，亦以為我老咗，俾人困喺呢度，就只可以認命。佢見我唔喊唔鬧，就真係當咗我係一個容易蝦嘅老人家。但係佢唔知道，我唔係唔計較，我只係等緊一個人，等我細仔返嚟。等佢一返嚟，呢間安老院入邊有啲人講過嘅說話，做過嘅事，就再都冚唔住。如果你仲聽緊，就輕輕俾個 like， 我再將之後發生嘅事慢慢講俾你聽。我叫賈若，77歲，退休之前喺一間女子中學做教務主任。嗰一日，護理員黃景瑜個巴掌刮過嚟嗰陣，我冇避，唔係我反應慢，而係我根本冇諗住避。嗰日下午，個天陰沉得好犀利，窗外灰蒙蒙，房入邊嘅冷氣開得好大。我坐喺安老院張床邊，面前嗰碗粥已經凍晒。護理員黃景瑜企喺我面前，面色好難睇，呼吸好急，額頭滲住一層薄汗，好似連手指都嬲到震緊。佢一開始鬧咗我兩句，我冇理佢，佢就更加火滾，舉高手就打落嚟。佢個巴掌刮得好清脆，我左邊面攬一開始係麻痹，隔咗2秒就火辣辣啖痛起上嚟。我冇嗌，亦冇嗌，我只係慢慢捻反個頭望住佢。護理員黃景瑜俾我望到愣咗一愣，跟住又提高把聲衝住我鬧：睇咩睇？你呢種人真係麻煩。我仍然冇出聲。佢最憎我咁樣，佢寧願我喊，寧願我大嗌，寧願我撲埋去同佢扭打，都好過我咁安安靜靜望住佢。因為我一靜落嚟，佢就會心慌。佢心入邊知道自己打緊嘅係一個老人家，仲要係一個完全冇還手嘅老人家。但係佢把口唔肯認，佢將隻手喺條褲度擦咗一下，繼續鬧：唔服氣，你咪去投訴咯。你睇下有冇人會理你？我抬起手，輕輕掂咗掂自己塊面，腫咗。呢次已經唔係第一次，而係佢第21次打我。門口冇儀實，隔離房嘅聲音沿住走廊傳過嚟。嗰邊嘅護理員正操喺床邊探一位阿姨食粥，把聲溫柔得不得了。阿姨再食一啖就得啦，食完我陪你出去曬太陽。但係我呢邊嘅午餐就咁凍喺床頭，水杯入邊一滴水都冇。護理員啱啱先打完我，仲嫌我麻煩。我嗰陣時就知道自己冇睇錯，呢個地方唔係唔識照顧人，而係識得揀人嚟照顧。邊個有屋企人日日嚟，邊個就有人氹；邊個講嘢大聲，邊個就有人驚；邊個背後有人撐，邊個就有人敬。好似我呢種個女唔常嚟，個仔又唔喺身邊嘅人，就最適合俾佢哋攞嚟出氣。黃景瑜見我唔出聲，就更加嬲。佢將床頭嗰碗粥猛力一推，膠碗個底喺台面刮出一下刺耳嘅聲音。佢話：喂，點解唔食啊？咪成日都擺出一副高高在上嘅樣咩？你以為自己仲做緊老師啊？我到呢一刻先開口，把聲唔大，亦唔急。我問佢：你講完未？佢明顯愣咗一下，大概係冇諗過挨完打嘅人第一句竟然會係呢句。佢眼定定淡淡住我，眼神兇狠得好。你咩意思？我語氣平淡淡話：你講完就幫我拎埋道門，我想靜一靜。佢塊面一下就變晒。你仲扮？你有咩資格扮？佢一路鬧，好似仲未夠出氣，突然一腳將張凳踢去旁邊，發出一下沉悶嘅撞擊聲。跟住佢拎起個托盤，面轉身就走。
臨出門之前仲面轉頭掉低一句，好似你呢種人已經冇人會理㗎啦。砰一聲，道門俾佢大力拎上，間房一下子靜晒。過咗好耐，我先慢慢合埋眼，唔係因為痛，係因為我喺度諗今日係咩日子。今日係11月3號，如果我冇記錯，今日係我細仔陳元生出世嘅日子。我記住呢個日子記咗3年，一日都冇忘記。我坐喺床邊，聽住出面走廊嘅腳步聲，聽住手推車拎過去嘅聲，聽住隔籬有人笑，有人講嘢，有人俾人輕聲評住食藥，冇人過嚟理我。都好，我本身就冇指望過佢哋。我住入呢間安老院，唔夠1日就睇得出呢度唔對路。接待處啲人笑得好甜，見到家屬笑得仲甜。護理主任季晚榮踩住又高踭鞋，一路送我入房，口入邊一句接一句都係客套話。賈阿姨，你放心，我哋呢度照顧得好仔細嘅。阿姨，你喺呢度一定會住得好舒服。賈阿姨，你個女已經全部交代好晒。交代好晒呢4個字，我嗰陣聽落已經唔係幾舒服，但我冇出聲。我活到77歲，一早就知道有啲地方一開始唔好爭，先睇清楚再講。所以第一晚我就開始留意，我睇邊個嘅房門成日開住，邊個嘅房門成日匿住。我睇邊啲老人家一撳鐘就有人嚟，邊啲老人家撳到盞燈熄咗，門外都冇人理。我仲見到有個家屬着得好體面，拎住水果嚟探望佢，先啱啱入門。原本黑口黑面嘅趙福元即刻笑晒口，連把聲都變埋。後來我先知道嗰位老人家個仔喺出面做生意，成日都會嚟，難怪一樣都係老人家，原來待遇可以差咁遠。我住入嚟第3日，隔離床搬咗一位阿姨入嚟，叫周美，75歲，記性已經唔係幾好，講嘢顛三倒四，但係個人好善良。有一次佢趁黃景瑜唔喺度，偷偷將2粒糖塞入我手入邊，細細聲講：你留住，唔好俾佢睇到。我問佢：你自己唔食嗎？佢望住我笑，笑到好似個細路仔。我啲牙唔好，你食。我嗰陣捏住嗰2粒糖，成半日都冇出聲。喺呢種地方，少少嘅好都特別刺入心。仲有林伯元住喺我斜對面，78歲，後生嗰陣整車，說話唔多，對眼就好毒。有日下晝，我坐喺走廊潷氣，佢推住輪椅經過，停低，只係同我講咗一句：你有冇發現呢度啲人唔係忙，係識得揀人？我望咗佢一眼，佢又話：有冇人嚟探你，好重要。我嗰陣冇接佢說話，但係嗰句說話我記低咗，因為佢講得啱。由我入嚟嗰日開始，黃景瑜對我就特別唔耐煩。起初我仲以為係佢脾氣差，後來我先明白，佢好似睇準咗我呢邊冇人嚟理，但又好似唔完全係。不過事實上，我個女陳莫蘭的確只係嚟過一次，坐咗唔夠10分鐘，跟住就話事務所有事要先走。我外孫顧炎初都有跟住嚟過，嗰個仔一入門就走到我床邊，望住我睇咗好耐，第一句就係：外婆，你點解瘦咗咁多？我心入邊一暖，仲未趕得切講嘢，莫蘭已經喺後邊催佢，初唔好阻住外婆休息。炎初冇喐，佢仲係望住我，對眼入邊全部都係擔心。可惜佢得17歲，17歲嘅細路個心再細，都擋唔住大人嘅事。嗰日佢哋一走，趙福元同黃景瑜就企喺門邊，扮關心咁講咗一句：你個外孫都幾識扮關心。我抬頭望住佢，佢又笑咗一下，嗰個笑一啲溫度都冇。可惜啊，心痛你嘅人帶唔走你。
嗰陣我冇駁佢，因為我知道佢講嘅係眼前嘅實話，但實話唔一定永遠都係實話。我駁開眼，望住窗外嗰片灰蒙蒙嘅天，慢慢將呼吸調返穩。塊面仲係痛，但係我心入邊比任何時候都清楚，黃景瑜啱啱嗰一巴唔係結束，係提醒我時間到咗。門外好快又傳嚟腳步聲，今次唔係黃景瑜，係季晚榮。佢敲咗2下門，都唔等我應聲就推門入嚟。佢今日個妝化得好整齊，頭髮盤到一絲不亂，連個笑容都好似度過角度。佢先望咗一眼我冇喐過嘅午餐，又望咗一眼我塊面，眼神喺我塊面停咗一下，好似睇到啲咩，又好似乜都冇睇到。跟住佢笑住話：賈阿姨，你又冇食啊？咁樣唔得㗎，身體會頂唔順。我冇出聲，佢亦都唔介意，將一張表放喺我床頭。呢張係今個月嘅服務跟進表，你簽一簽就得。我低頭望咗一眼，問佢：如果我唔滿意呢？佢個笑容停咗一停，好快又掛返上塊面。有邊啲唔滿意？你可以同我講。我點頭，把聲好輕。好，我而家講，我想返屋企。季晚榮面上個笑容終於裂開咗少少，佢望住我講嘢，仲係客客氣氣，但嗰層客氣已經凍晒。賈阿姨，你屋企人已經全部安排好晒，你而家呢個情況留喺呢度會安全啲。我問佢：邊個話我而家唔可以返去？佢冇接呢句，只係將張表推前少少。你先簽咗呢張，我哋再慢慢傾。我冇攞筆，佢望咗我幾秒，終於收起笑容。你咁樣令我哋好難做。我抬頭望住佢，好平靜咁問：係我令你難做，定係我返屋企會令你難做？呢句說話一出，佢個眼神即刻凍晒，跟住佢伸手收返張表，企直身淡淡咁拋低一句：賈姨，你休息下先啊。佢轉身走咗，門閂埋嗰一刻，我望實嗰道門，忽然笑咗一下，好淡，亦都好凍。我終於更加肯定一件事，呢個地方果然唔止黃景瑜一個人有問題。我抬起手，慢慢摸咗摸自己發熱嘅塊面，跟住低頭望向床邊嗰部舊手機。個屏幕係黑嘅，但係我知道今日佢一定會亮，因為今日唔係普通嘅一日，今日係我個仔陳元生出世嘅日子。我坐喺床邊，望住嗰個黑住嘅屏幕，一動不動。3年啦，我唔係今日先想走，我係等到今日先決定唔再忍。呢3年，我唔係冇諗過個仔陳元生，係我唔敢諗得太多。一諗個心就好似俾人扭實。我呢世受過好多氣，亦都捱過好多苦，但最令我透唔到氣嘅，唔係喺安老院捱嗰21巴，亦都唔係黃景瑜嗰張越嚟越惡嘅面，係3年前嗰一日。嗰日出面風勢好勁，吹到人塊面好似俾刀割咁。我企喺外面望住個仔陳元生俾人帶走。周圍全部都係聲，有人打緊電話，有人細聲議論，仲有一個人企得遠遠地，好似睇熱鬧咁望過嚟。我咩都聽唔到，我只係記得個仔陳元生面轉頭望咗我一眼，佢嗰陣已經瘦咗一圈，面色好差，下巴全部都係未刮乾淨嘅鬚根。佢手上戴住嘢，行路仍然好穩，連條腰都冇彎過一下。佢望住我，嘴唇喐咗一下。佢話：媽，你暫時唔好理我。就係呢一句，其他人聽落可能只係安慰，但我聽得出嗰啲唔係安慰，係叫我忍，係叫我嗰陣唔好鬧。我冇追上去，我嗰日企喺原地，企到對腳都麻晒，仍然冇追上去。唔係我唔想，係我知道追都冇用。件事去到嗰一步，
已經唔係我呢個做阿媽嘅喊下求下就可以挽回得到。出面傳得好亂，有人話係一筆錢出咗問題，有人話係一個工程項目爛咗，亦有人話入邊一早有人將啲嘢做壞咗，只係最後需要一個人出嚟讓禍。我聽嚟聽去，只聽明一件事：我個仔陳元生俾人捲咗入去，捲入一件連佢自己都講唔清，其他人亦唔肯講清楚嘅事。嗰日女婿顧水川都喺度，佢企得唔遠，套西裝，着得整整齊齊，塊面一啲表情都冇。其他人講嘢嗰陣，佢唔插嘴；其他人望佢嗰陣，佢亦只係點頭，好似一個同件事有關嘅人，又好似完全冇關係。我個女陳莫蘭都喺度，佢由頭到尾都冇喊，只係企喺旁邊，嘴唇抿得實一實，一句說話都冇講。我嗰陣望咗佢一眼，佢冇望我，亦冇望佢細佬，只係一直望住地下。嗰日之後，我知道呢頭家再都唔會一樣。個仔元生入去之後，屋企道門仲係嗰道門，張台仲係嗰張台，連電飯煲煮飯嘅聲都冇變，但就係唔同咗。食飯嗰陣少咗一個人，講嘢嗰陣少咗一個人，連嗌交都少咗一個人。最先變嘅係個女莫蘭，佢本身就唔係嗰種中意黐人嘅女。個仔元生入去之後，個女莫蘭變得更加安靜。以前佢忙還忙，一個禮拜總會返嚟一次，後來變成2個禮拜，再後來1個月都未必返嚟一次。佢每次返嚟都坐唔耐，我問佢食咗飯未，佢話食咗。我問佢最近輪唔輪，佢話還好。我問佢元生單嘢點算，佢就唔出聲。有一次我忍唔住問佢：你細佬究竟幾時先可以出嚟？佢低住頭，連頭都冇抬，只係回咗我一句：媽，呢啲事心急都冇用。我話我唔係心急，我係問你知唔知道？個女莫蘭一手拉上拉鏈，語氣好平，知道又點？嗰一刻我個心一下就凍晒。我知道佢心入邊有氣，但我冇諗過佢會冷淡成咁。後來我先發現佢唔係一下子變冷淡，而係一日一日慢慢退開。佢唔同我嗌交，亦唔同我解釋，只係越嚟越少返嚟，越嚟越少開口，越嚟越似係話俾我知呢頭家有好多事，佢已經唔想再掂手。但係佢唔掂手，自然有人會接手。3個月前，我血壓突然飆高入咗院，醫生話我要休息，唔可以再自己一個死頂。我原本諗住返屋企慢慢休養，甚至連到時個仔元生出嚟，我要親自去接佢都諗好咗。但係我仲未出院，個女莫蘭就嚟啦。佢坐喺病床邊，語氣唔高亦唔重。佢話：媽，你暫時唔好返去。我問佢咩意思，佢話你而家咁樣，自己一個喺屋企，我唔放心。我話咁我返去，你間中嚟睇下我就得。佢沉默咗一下，話我冇辦法，我冇出聲。佢又補咗一句：事務所呢排好忙，我真係抽唔到身。佢講呢句嗰陣，對眼係紅嘅。唔係喊過嗰種紅，而係捱夜捱到紅。我本來仲有幾句硬話，去到嘴邊又吞返落去。佢唔係輕輕鬆鬆講出口，我睇得出，但睇得出唔代表我個心唔會涼。嗰日女婿顧水川亦嚟咗，佢企喺床尾，講嘢仲係同平時一樣，不徐不疾，好有分寸。佢話：媽，莫蘭兼顧唔到，你自己一個喺屋企都唔安全。我識得一間安老院，環境唔錯，照顧亦比較穩妥。佢講得好順，實在太順，順到好似件事根本唔係臨時諗出嚟。我嗰陣就望住佢，問咗一句：我要住幾耐？
佢笑咗一下，暫時休養一排，等身體穩定啲再算。再算呢兩個字，我後來越諗越覺得唔妥，但係嗰陣我最後都係去咗，因為個女莫蘭坐喺旁邊，一直低住頭，佢唔望我，亦冇再講其他，只係話你暫時去住一排。佢嗰種語氣唔似商量，反而似叫我唔好再令佢為難。我活咗77年，去到嗰陣先突然明白一件事，有啲人唔係冇晒力，而係個心先垮咗。佢話叫我嚟休養，但我住入嚟之後，越住越覺得唔對路。個女莫蘭話叫我嚟休養，但我個心一直都唔踏實。我總係覺得一入到嚟就冇咁容易再出去，尤其越接近個仔原生出嚟嘅日子，我就越覺得唔對路，好似有人根本唔想我喺嗰日之前離開。呢個念頭一冒出嚟，連我自己都覺得心寒。我低頭望住嗰部手機，手指慢慢收緊。如果真係咁呢段日子就唔係安排，而係困住我。門外有架手推車碌過，車黏壓住地板，一聲一聲，好沉。我坐喺度冇喐，個腦反而越嚟越清楚，原來呢啲事唔係散開嘅，而係一路連住，由嗰日起一直連到嗰日。嗰之後我漸漸發覺自己好似俾人監視住，但係其實我心入邊又唔肯定。護理員黃景瑜第一次企喺旁邊望實我打電話，係我住入嚟嘅第6日。嗰日下晝，佢將手機遞俾我，面上仲帶住笑，講到好似好體貼我咁。佢話：你唔係成日話個女忙咩？嚟打啦，我俾你打。我接過部手機，望咗佢一眼，佢冇走，就企喺我張床邊，雙手抱胸，望實我撥打個女莫蘭嘅號碼。電話通咗，嗰邊好嘈，好似喺辦公室，有人行嚟行去，有人翻緊嘢，仲有莫蘭壓低把聲講嘢嘅聲音。我叫佢莫蘭，佢話：媽，我忙緊，你講。我本來想話我唔習慣呢度，我本來想話呢度啲人唔對路，我本來仲想問你幾時嚟接我，但係我啱啱先張開口，黃景瑜就側過塊面望住我，眼神直得好似口釘咁釘實喺我塊面。我啲說話一下就停咗，我改口話冇咩，只係問下你食咗飯未。電話嗰邊靜咗2秒，莫蘭話：我一陣再打俾你。我話好，將手機放低。黃景瑜即刻就抽返走，佢語氣唔重，甚至仲帶住少少笑。佢話講完未？我抬頭望佢，佢亦望住我。嗰一刻，我突然乜嘢都明晒。之後嗰晚，我點都瞓唔住，外面嘅燈光由門罅底透入嚟，又有一條落喺地板。我瞓喺度，忽然諗起已經過身嘅老公陳景修。佢在生嗰陣講嘢一向強硬，屋企好多事都係佢話事，但係佢臨終之前反而同我講過一句，佢話屋企唔係講公平，係要留得住人。嗰陣我唔明，但瞓喺嗰間安老院入邊，我忽然諗起呢句說話，心入邊只覺得空蕩蕩，人都就快留唔住，仲講咩公平？但就算係咁，我亦唔想認命。3年前個仔原生入去嗰陣，叫我唔好理。3年後佢就快出嚟，我唔可以仲困喺呢度，扮到咩事都冇。我合埋眼，慢慢將呼吸調返穩。佢哋以為我冇辦法，但佢哋漏算咗一件事，我唔係得自己一個。呢個念頭啱啱落低，我手邊嗰部舊手機就震咗一下，好輕，但我成個人一下就繃緊。我低頭望落去，屏幕着咗，我個腦入邊只有2個字：嚟咗。我知道個仔原生真係到咗。嗰日中午，黃景瑜再入嚟嗰陣，我已經着好外套，頭髮亦自己整理好。佢手上拎住午餐，一入門就皺眉，
先望咗我一眼，再望床邊嗰個細袋，面色即刻變晒。佢將餐盤往台上一放，火氣一下就上嚟。你而家做咩？我抬頭望佢，語氣好平。等人。佢冷笑，等邊個？我望住佢，一字一字咁話，等我個仔。佢塊面啲肉明顯抽咗一下，但好快又扮到若無其事，反咗反白眼。你係咪又開始發作啊？你個仔而家喺邊度都唔知道啦。我冇接佢呢句，只係望住佢。佢俾我望到心虛，把口反而更加硬。你少喺度扮神扮鬼，我話俾你知，今日邊個嚟都冇用。你個女唔點頭，你就唔使旨意出去。我慢慢笑咗一下，個笑容好淡。我話，你點知我個仔今日唔會嚟？佢一愣，就係呢一下，我睇出嚟，佢心入邊係知道嘅，佢唔係唔知，係驚。跟住佢臉轉身就往外走。腳步比平時快咗好多，行到門邊，仲臉轉頭瞪咗我一眼。你少發夢。中午12點幾，出面走廊忽然亂咗一下，最先係腳步聲，又重又快，唔係嗰種拖住行嘅步伐，亦唔係家屬四圍望住慢慢行，而係一直衝過嚟，一聲一聲咁砸喺地上。我抬起頭，門外有人講嘢。把聲壓得好低，仲帶住慌張。跟住我間房道門俾人一下推開，開得好猛，撞落牆度，發出一下悶響。我個心亦跟住震咗一下。門口企住一個男人，佢着住深色外套，膊頭比3年前更加硬朗，人亦瘦咗，頭髮鏟得好短，塊面啲線條全部突晒出嚟。額角近眉骨嗰邊有一道淡淡嘅舊疤，但係我仍然一眼就認得出嗰個係我個仔陳元生。佢企喺門口，呼吸好重，對眼就死死咁望實我，一動不動，好似唔敢認，又好似驚自己認錯。我亦望住佢，呢一眼，我足足等咗3年。個仔陳元生喉嚨喐咗一下，眼圈一下就紅晒，跟住向前行咗2步，把聲沙啞到好似裂開咁。佢話：我嚟咗，我嚟遲咗。我心口一直壓住嗰啖氣，一下全部散晒，眼淚就咁流落嚟，點都忍唔住。我望住佢，隻手抬咗半日先抬得起，連把聲都震。元生，佢幾步就行到我面前，借低一手，握實我隻手。佢隻手比以前更粗更硬，手掌全部都係繭，但握住我嗰陣卻輕得不得了，好似驚會整碎我。佢抬頭望我，對眼紅得嚇人，又再講一次：媽，我嚟遲咗。我搖頭，我講唔出其他說話，只可以一片又一片咁望住佢塊面。瘦咗，黑咗，個人亦沉穩咗，但係佢真係返嚟啦。嗰個護理員黃景瑜就喺呢個時候衝到門口，佢原本大概想攔住，但一見到陳元生，腳步即刻停咗。佢塊面嘅血色一下退得乾乾淨淨，把口就仲係咁硬。你係邊個啊？呢度係安老院，你唔可以亂咁闖入嚟。個仔陳元生慢慢企起身，面轉身望住佢。個仔陳元生冇衝埋去，但佢只係咁樣一連轉身，黃景瑜已經下意識向後退咗一步。我個仔陳元生盯實黃景瑜，把聲凍到好似鐵咁。佢話：你係呢間房嘅照復員。黃景瑜死撐住，係又點？陳元生行前一步。我阿媽塊面嘅傷，呢度係你打嘅。呢句一出，黃景瑜成個人即刻僵住。佢大概估唔到，佢一入門唔係先扮出院，唔係先喊，亦唔係先問情況，
第一句就直接問呢樣。佢嘴唇震咗一下，即刻否認：你唔好亂講，我幾時打過佢？老人家自己身體唔好，塊面有少少紅腫，好正常。說話都未講完，陳元生已經擰轉頭望我，佢冇問，只係望住我亦冇解釋。我伸手慢慢將枕頭底下嗰部舊手機攞出嚟遞俾佢，佢接過去低頭撳開，相簿一打開，一張又一張，再一張，每一張都係我塊面，有啲係左邊面，有啲係右邊面，有啲腫到高高凸起，有啲連嘴角都爆咗。啲相影得唔算靚，角度亦冇乜講究，但係影得好清楚，清楚到邊個都睇得到啲傷。更加清楚嘅係，每一張下邊都有時間。陳元生一張一張向下揭，揭得好慢，每揭一張，佢塊面就再凍一分。黃景瑜一開始仲想死撐，睇咗2張就開始慌，睇到第5張嗰陣連呼吸都亂埋，睇到第10張嗰陣已經企唔穩，隻手下意識伸去扶住門框。我望住佢嗰張面，心入面一啲波瀾都冇，我只係坐喺度，安安靜靜咁坐住。終於陳元生揭到最後一張，佢冇即刻抬頭。黃景瑜塊面白到好似紙咁，口入邊開始胡亂解釋：唔係咁，有啲係佢自己撞親，有啲係佢唔小心跌親。我個仔陳元生根本冇理佢，佢話：第21次，我阿媽住入嚟25日，你打咗佢21次。黃景瑜成個人向後退，個背直接撞落幅牆度，連把聲都變埋。你唔好亂嚟，呢度有監視器，你夠膽掂我一下試下？我個仔陳元生聽完，竟然笑咗一下，嗰個笑一啲溫度都冇。佢抬頭望咗一眼天花板角落嗰個監視器，跟住淡淡咁話：你話呢一個黃景瑜順住佢視線抬頭，塊面更加白。陳元生話：呢個壞咗3日，連紅燈都冇着，你自己冇睇到？黃景瑜個眼神一下散晒，佢真係慌咗，因為佢發現企喺佢面前呢個啱啱出翻嚟嘅男人，唔係佢以為嗰種只識發火嘅莽夫。亦都係呢個時候，出面又傳嚟一陣腳步聲，比頭先仲亂。護理主任季晚榮趕到嚟，佢踩住高踭鞋逼入門，塊面仲掛住笑，但係嗰個笑已經僵晒。佢先望我，再望陳元生，最後望黃景瑜，眼神閃得好快，只係一眼，佢就知道件事壓唔住。佢即刻換翻一貫嗰種語氣，笑住話：呢位先生，麻煩你先冷靜下，有事慢慢講，唔好影響其他人休息。我個仔陳元生連頭都冇領，只係冷冷咁問佢：你邊位啊？季晚榮話：我係呢度嘅護理主任季晚榮，你有咩唔滿意可以同我傾。陳元生黏轉頭望佢，直接將部手機遞過去，傾。你先睇下呢啲。季晚榮接過去先睇第1張，塊面就變咗。睇到第3張，佢啲手指已經僵晒，但係佢仲喺度死撐。佢放低部手機，硬係擠出一句：呢件事中間可能有誤會。誤會？陳元生打斷佢：21次都係誤會。季晚榮嘴角抽咗一下，死撐住話：趙福元有陣時工作壓力大，溝通方式的確可能唔夠好，但喐手呢種事，我哋呢度唔可能有，絕對唔可能。我個仔陳元生又行前一步，咁我阿媽住入嚟25日，你呢個主任係真係唔知道，定係扮唔知道？季晚榮俾我個仔陳元生逼到向後退咗半步，門口已經圍咗一圈人，有其他房嘅家屬，亦有其他照復員。仲有幾個老人家坐住輪椅伸個頭出嚟睇。人越多，季晚榮就越慌。
佢最驚嘅唔係我，亦唔係黃景瑜，佢驚嘅係當住咁多人面前呢件事壓唔住。佢即刻換咗另一套講法，黃景瑜唔係我哋正式員工，呢件事係佢個人行為，唔可以代表我哋機構。我個仔陳元生直接笑咗，唔係你哋嘅員工。佢指咗指牆上塊宣傳板，你哋大堂嗰塊板上面唔係寫得好清楚咩？全程照護，嚴格專業團隊。而家出咗事就變成唔係你哋嘅員工。門口啲人開始竊竊私語，季晚榮塊面嗰個笑徹底掛唔住。佢仲想講啲咩？我個仔陳元生已經擰轉頭向門口嗰班人講咗一句：各位，麻煩大家幫我做個見證，我今日嚟接我阿媽出去，但出去之前呢件事我唔會就咁算數。門口一下變得更加靜，嗰班人本身只係嚟睇熱鬧，但聽到呢句，邊個都知道呢件事唔係小嘈小鬧，而係要反轉成間安老院。我坐喺床邊望住眼前呢一切，心入邊嗰啖屈咗成個月嘅氣，終於慢慢鬆開。但係亦都喺呢個時候，我腦入邊突然閃過一個畫面，係尋日下晝黃景瑜打完我，急住出門，部手機跌低咗喺床頭。我嗰陣本身冇諗住睇，但個屏幕自己着咗一下，上面彈出一條信息，發件人寫住季主任，內容得一句，佢個仔就快出嚟睇實啲。我嗰陣冇諗太多，只係記低咗。但係而家我望住季晚榮嗰張死撐住嘅面，望住佢手上嗰部手機，再諗翻嗰條信息，成個背脊忽然一下凍晒。佢哋一早就知道，我個仔元生今日出翻嚟，亦即係話呢兩日睇實我唔係巧合。佢哋驚我出去，驚我先見到佢，驚我將啲說話講出去。只係佢哋點都估唔到，我竟然留低咗佢哋打人嘅證據。諗到呢度，我心口猛咁一縮，我慢慢抬起頭，望住呢個護理主任季晚榮，唔係趙福元、黃景瑜一個人，由始至終都唔係。黃景瑜只係嗰隻打人嘅手，季晚榮就係縱容嗰隻手嘅人，而更後面一定仲有其他人。我個仔陳元生亦都睇明白咗，佢猛咁將黃景瑜逼到牆邊，把聲凍到發震。邊個叫你睇實我阿媽？趙福元、黃景瑜嚇到雙腳都軟晒。冇人叫我，係佢自己難服侍。陳元生個眼神一下沉到底。我阿媽77歲，俾你打成咁，你仲話佢難服侍？我個仔陳元生一邊講，一邊就要行前。趙福元、黃景瑜嚇到尖叫，護理主任季晚榮亦急咗，伸手就攔住佢，你唔好亂嚟。就喺呢一瞬間，我開口叫佢元生，我個仔陳元生個動作一下停住，擰轉頭望我，房入邊啲人亦全部望向我。我慢慢企起身，扶住床邊。塊面仲痛，雙腳亦有啲發軟，但我語氣一啲都唔急。佢對眼仲係紅嘅，拳頭握到實一實，心口一上一落。我又講多一次，唔使急。跟住我望咗黃景瑜一眼，再望向季晚榮，一字一句咁話：呢件事唔止佢哋兩個。黃景瑜愣住。季晚榮塊面嘅血色一下退晒，陳元生望住我，呼吸好重，眼入邊嗰團火就慢慢壓咗落去。佢冇再喐手，只係盯住我睇咗2秒，跟住好輕咁點咗一下頭。我亦望住佢，嗰一刻，我心入邊比任何人都清楚，我等咗3年，我忍咗25日。我留住呢啖氣，唔係為咗今日衝上去打一場。我等嘅唔係人，係時機。之後件事快到好似一陣風咁。黃景瑜仲企喺門口，季晚榮仲想死撐住笑。出面嗰班睇熱鬧嘅人仲未散，
我個仔陳元生已經攞起我件外套，揸低幫我披上。佢冇再多講一句廢話，只係望住我，低聲講：媽，我哋返屋企。我點咗點頭。嗰一刻，我竟然冇再面轉頭望黃景瑜，唔係唔憎，係佢忽然已經唔值得我再望。真正要睇嘅唔喺佢身上。出院嗰陣，條走廊好長。我以前每日望住呢條走廊，只係覺得好長，但而家再行一次，我先發現原來一旦真係要出去，連啲空氣都唔同。有幾位老人家坐喺門邊望住我，周美亦喺度。佢記性唔好，平時成日認錯人，但嗰日佢竟然一眼就認得我，隔住好遠已經向我揮手，把聲震震地：你個仔嚟咗。我個鼻一酸，點咗點頭。林伯元坐喺輪椅上，仲係平時嗰副唔多講嘢嘅樣，只係望咗我一眼，講咗一句：我一早就知你唔係會一直忍落去嘅人。我笑咗一下，好淡。我話我唔係忍，我係喺度等。佢望住我，又望咗望我個仔，冇再講嘢，但佢眼入邊嗰啖氣好似亦跟住慫咗。行到大門口嗰陣，季萬榮仲想追出嚟，佢踩住高踭鞋，個笑容都爭啲撐唔住。口入邊仲扮晒客氣，賈阿姨，有啲事全部都可以再傾，唔使搞成咁。我停低靈，轉頭望住佢，我話而家唔係我要同你傾。佢愣咗一下，我又補多一句，而家係你準備同其他人傾。佢塊面嗰個笑當場僵住，我冇再理佢。我個仔扶住我上車，車門一碌。出面嗰班人嘅眼神、聲音、腳步一下全部隔開晒。假車駛出去嗰陣，我挨住椅背，先真正覺得自己出咗嚟。差唔多成個月，我終於由嗰個地方出返嚟。我個仔元生一直握住我隻手，握得好實，由上車開始就冇鬆開過。我知道佢心入邊嗰把火仲燒緊，但佢忍住。因為我頭先嗰句唔使急，佢聽入咗耳。駕車駛咗一段路，我先慢慢開口。我冇先講黃景瑜，亦冇先講季晚榮。我先問佢：元生，你記唔記得你姐夫喺邊度返工？佢愣咗一下，明轉頭望我。佢大概估唔到我第一句會問呢樣。佢皺咗皺眉話：醫療長期照護集團。做乜？我望住窗外，把聲好平靜。呢間安老院同佢有冇關係？佢一下冇接話，車入邊靜咗幾秒。佢手上嘅力度慢慢緊咗少少。媽，你點解會咁問？我冇即刻回答，我只係將尋日下晝嗰條信息原原本本講俾佢聽。我話黃景瑜打完我，部手機跌咗喺床邊。我話我只係望到一眼。我話上面寫住佢個仔就快出嚟，睇實啲。我講完之後，車入邊又靜咗，今次比頭先更加靜，連前面個司機都由倒後鏡望咗我哋一眼，又好快收翻目光。我個仔望實前面，塊面一寸一寸沉落去。過咗好耐，佢先開口：媽，你懷疑係姐夫嗰邊交代嘅？我話我唔係懷疑。我係覺得太巧合，巧合到好似特登安排咁。顧水尊唔係單純想送我去休養，佢係想拖延時間。佢驚你出返嚟之後，我會先同你將啲說話講清楚，更加驚你由頭到尾重新諗一次你自己嗰件事。因為有啲事只要一查落去，就唔單止係安老院嘅問題。我個仔冇出聲。我知道佢已經開始諗，佢由細到大都係咁，說話唔多，心入邊有事就會壓住，但係一旦佢真係壓住咗，件事就唔會只停喺表面。架車去到佢住嗰度嗰陣，天色已經有啲暗，間屋唔大，係一間公寓，樓梯窄，啲燈亦唔算光，
但佢將間屋執得好乾淨。門一打開，我就聞到一陣淡淡嘅洗衣粉味。台上個水壺係熱嘅，拖鞋亦一早擺好晒。我一睇就知道，佢唔係今日先臨時準備，佢一早就等緊我，只係佢唔知道會等到今日。我坐低之後，佢先去廚房斟水，拎過嚟嗰陣，隻杯仲係暖嘅。佢將杯水遞俾我，翻喺我面前，望住我塊面上嘅傷，對眼又紅咗。今次係我先開口，我話：袁生，你唔好急住發火，呢件事唔係打佢一餐就可以算數。佢咬咗咬牙，把聲都沙晒。我知道。我望住佢點咗點頭，我話：你去查，唔好淨係查黃景瑜，由你姐夫顧水著嗰邊開始查。佢抬頭望我，媽，你係咪一早就覺得有問題？我話：我住入去第一日已經覺得唔對路，但我嗰陣唔知道呢種唔對路，究竟係佢哋識得揀人，定係有人特登叫佢哋揀中我？個仔冇再問，佢企起身直接去露台打電話。嗰通電話唔長，但係佢講嘅每一句我都聽得清清楚楚。佢話幫我查一間安老院，佢話再幫我查一個人，顧水村。佢仲話我要快。嗰晚我點都瞓唔着，唔係驚，係太清醒。好多以前連唔埋嘅事，嗰一晚一件一件接埋咗。個呂莫蘭送我入去之前，女婿顧水村講得太順。嗰個護理主任季晚榮見到我塊面嘅傷，好似睇見又好似冇睇見。護理員黃景瑜每次望實我打電話，都唔似臨時起意。仲有嗰句，你個女冇點頭，你就唔使旨意出去。一個護理員邊有咁大口氣？除非佢一早知道後面有人幫佢包底。第二日下午，袁生嗰個朋友嚟咗，40幾歲，身形唔高，講嘢好快。一入門先叫咗我一聲阿姨，跟住坐低，面色就沉咗。佢將帶嚟嘅資料放喺台上，開口第一句就係：阿姨，你估得冇錯。我冇出聲，只係望住佢。佢將第一份資料推過嚟，上面係合作名單，仲有幾筆來往記錄。嗰間安老院同顧水村任職嗰間醫療長期護理集團確實有合作，唔單止有合作，仲係固定合作。佢話呢間唔係隨便送入去，係有專人對接。我問邊個係對接人，佢望咗我一眼，顧水村。我心口好似俾啲嘢重撞咗一下，雖然我一早有懷疑，但真係聽到嗰陣，感覺始終唔同。唔係我多心，唔係我諗多咗，係真嘅。我個女婿顧水村就係背後嗰隻手。去到呢個時候，我先真正諗明，女婿顧水村驚嘅唔係我喺安老院受委屈，佢驚嘅係我一見到個仔袁生，就會將入邊嘅事全部講出嚟。只要我一講，個仔袁生就一定會查，一查就會查到嗰間安老院同佢有來往，查到係女婿顧水村將我送入去，亦係佢叫人望實我，困住我，唔俾我先出去。去到嗰陣，女婿顧水村喺個呂莫蘭面前嗰副識安排、識照顧、識處理事情嘅樣，就全部企唔住腳。個朋友又揭開第二份資料，上面係通話記錄同更表。季晚榮同黃景瑜喺我住入去第一個星期，通話特別頻密，尤其每次都係喺我唔合作之後。咩叫唔合作？唔食嘢，唔簽表，想打電話，想出院。每一次之後都有人打電話俾黃景瑜，個朋友指住上面幾個時間話：你睇下呢幾通，同你相片上嘅日期對得上。個仔企喺旁邊，眉頭皺得好實。我望住嗰幾寸時間，只覺得背脊發涼。我以前只係知道佢哋會揀人，而家我先知道
佢哋唔係揀，係一早認準咗我。個仔嘅朋友又話，仲有件事，阿姨，你可能要有心理準備。我抬頭望佢，佢壓低咗少少把聲，你唔係第一個。我個心一沉。佢話嗰間安老院呢2年先後有幾個老人家住入去冇耐，就自己要求轉走。表面上係自己要走，但係仔細睇時間都好古怪，唔係啱啱喺屋企人好少嚟嗰陣，就係啱啱喺某啲合作項目前後。更加奇怪嘅係，走咗嗰啲人入面，有2個後來屋企人都冇再追究，好似件事就咁算數。原來呢間安老院嘅問題唔係1-2個人，而係成個地方都壞晒，管理亂七八糟。我問點解唔追究？個朋友望咗望我，又望咗望袁生，講得好直接，因為有人出面處理，有啲係補錢，有啲係幫手安排其他床位，有啲係私下傾掂。我聽到呢度，突然一句說話都講唔出。原來嗰間安老院本身一早就有問題。個仔企喺台邊成半日都冇喐，諗到呢度，我成個人都發冷，唔係嬲，係凍，凍到個心發空。我呢一世教咗咁多年書，見過嘅學生、家長、家庭，咩事都見過，但係我冇諗過有一日呢種事會兜一個圈落到我自己身上。個仔忽然擰低握住我隻手，佢把聲好低，對唔住。我望住佢，搖咗搖頭。呢件事唔關你事。個仔紅住對眼話：如果唔係我入去嗰3年，我直接打斷佢。唔係你唔好將啲錯埋撒上身。你入去係一件事，佢哋點對我係另一件事。你姐夫顧水村點安排，又係第3件事。我一邊講一邊望住台上嗰啲資料，望下望下，我心入邊嗰陣冷，慢慢變成另一種嘢，唔係慌，亦唔係亂，係清楚。我終於知道下一步應該向邊度行。個朋友走咗之後，個天已經黑晒。個仔袁生去廚房煮咗2碗麵，佢煮得唔算好，鹹淡亦普通。但我食落第一啖嗰陣，對眼仍然熱咗，因為呢碗唔係安老院嗰碗凍粥，係我個仔親手端俾我。食到一半，我忽然停低對筷子，個仔袁生抬頭望我，我問佢：你呢幾年有冇同你家姐提過你姐夫顧水村嘅事？佢愣咗一下，好少。我又問：咁佢知唔知道你姐夫同嗰間安老院有關係？今次佢冇即刻答，諗咗一下先慢慢話：我唔知道，佢知唔知道？我心入邊嗰啖氣更沉，我放低對筷子望住佢，一字一字咁問：袁生，你家姐真係唔知道咩？個仔陳元生冇接話，佢低頭將碗入邊啲麵食晒，連一啖湯都冇剩。放低筷子嗰陣，佢把聲好低：媽，我去搵佢。我話唔使搵，你家姐會嚟。我冇估錯。第2日下晝，門鐘就響咗。嚟嘅人唔止個女陳莫蘭，外孫顧嚴初亦嚟咗。門一開，我最先見到嚴初，佢個書包仲脹喺膊頭，好似一放學就趕過嚟。企喺佢後面先係莫蘭，佢瘦咗好多，面色白，嘴唇亦白，好似成晚冇瞓。佢企喺門口，見到我，輕輕叫咗一聲媽，我冇出聲，只係望住佢。佢嗰聲媽梗喺喉嚨，之後啲說話一下全部冇晒。最後係嚴初先行入嚟，細細聲叫我婆婆。我俾佢哋入門，個仔陳元生坐喺旁邊，一句說話都冇講，塊面冷冰冰，屋入邊嗰股氣壓到人透唔到氣。陳莫蘭企咗好一陣，先慢慢開口。佢話：媽，我真係唔知道入邊會變成咁。我問：
你唔知道啲咩？佢眼圈一下就紅咗。我唔知道佢哋會咁樣對你，我以為只係俾你入去休養一排。我冇點頭，亦冇搖頭，只係望住佢再問一句：你係唔知道，定係唔想知道？佢成個人一僵。我繼續問：我住入去之後，你點解一次都唔嚟接我？你明知道袁生就快出嚟，點解仲要我留喺嗰度？仲有你老公顧水川同嗰間安老院有關係，呢件事你究竟知唔知道？我每問完一句，佢面色就白一分。問到最後一句，佢終於頂唔住，着咗落去，雙手掩住塊面，膊頭一下跨晒。佢把聲震住：媽，我一開始真係唔知道會變成咁，我嗰陣只係覺得屋企已經夠亂。袁生又就快出嚟，我驚佢一返嚟，好多事又會揭翻出嚟。我驚你個心又只係顧住佢，亦驚自己再一次變成嗰個收拾殘局嘅人。佢講到呢度，抬頭望我，眼淚已經流咗落嚟。媽，我唔係唔理你，我係長咗。我由細就知道呢頭家好多嘢都係先俾細佬。阿爸係咁，你亦係咁。我一直同自己講唔緊要，我年紀大啲，我應該懂事，但耐咗真係會着。我聽住佢一句一句講完，心口好似俾啲嘢慢慢壓住。我唔係唔知道佢心入邊有個結，但我冇諗過呢個結已經打得咁深。佢吸咗一口氣，又話：自從你入院，水川就同我講，你自己一個喺屋企唔安全，暫時送去休養會比較好。佢話全部安排好晒，叫我唔好插手。佢話你只係脾氣硬，過幾日就會習慣。我信咗。講到呢度，佢成個人都震緊。媽，我唔係想害你，但我承認我嗰陣係逃避緊。我對你有怨，對袁生亦有怨，我唔想再捲入去。我以為只要自己唔睇，件事就會自然過去。屋入邊靜得好緊要，就喺呢個時候，一直企喺門邊冇出聲嘅嚴初忽然開口。佢把聲唔大，卻一下刺入人個心。佢話：媽，婆婆唔係麻煩。陳莫蘭一下愣住，紅住對眼望住個仔。嚴初又講多次：婆婆唔係麻煩。係你唔敢睇。個細路講完呢句，眼淚亦流咗落嚟。我望住佢，心入邊嗰啖硬咗好耐嘅氣忽然軟咗一下。有啲說話大人講極都講唔通，小朋友一句就夠。陳莫蘭徹底垮咗，佢忽然跪咗落去。個仔陳元生一下企起身，面色都變埋，但我抬手攔住咗佢。我望住跪喺地下嘅個女，慢慢開口：莫蘭，我今日唔問你苦唔苦，活到呢把年紀，邊個冇捱過苦？我只問你一句：顧水川做咗呢啲事，你而家仲願唔願意企喺佢嗰邊？佢喊到連氣都透唔順，死命搖頭：唔要啦，我唔要啦。我點頭，咁就叫佢嚟。嗰晚顧水川就嚟咗，佢嚟得比我預期仲快。套西裝仍然整齊，頭髮亦冇亂。入門嗰陣，塊面甚至仲帶住一貫嗰種分寸感，好似係嚟傾事情，唔係嚟認錯。佢先望咗我一眼，又望咗望個仔陳元生，最後將視線落喺莫蘭身上。佢話：件事鬧到呢一步，大家都冷靜啲。我聽完笑啦，顧水川。你到而家仲覺得呢件事係鬧？佢面色微微一變，冇接話。我亦唔同佢兜圈，望住佢一句一句講落去。係你安排我住入去，亦係你吩咐佢哋望實我。你驚我喺袁生出嚟之前先開口，你更加驚我一出嚟，有啲事就冚唔住。我每講一句，佢面色就沉一分。等我講完，佢終於開口：媽，你冇證據，唔好咁樣亂估。
我望住佢，只覺得心寒。去到呢個時候，佢仲叫我媽。我將台上嗰幾份資料往前一推，相片、信息、通話記錄、合作資料，我手上全部都有。黃景瑜打我嘅證據，有季晚榮望實我嘅證據，你同嗰間安老院嘅關係亦查出嚟。你唔係最識計咩？咁你而家自己計下，呢啲材料一送出去，你仲企唔企得住？顧瑞川個喉結屈咗一下，佢終於唔再扮，低聲話：我只係覺得咁樣處理比較省事。我盯住佢直接問：你係嫌我麻煩，定係驚我見到原生之後，將呢個屋企呢啲俾你壓住嘅事全部講出嚟？顧瑞川塊面一下變咗，佢冇接話，但佢唔接，我就更加明白，佢由頭到尾驚嘅唔止係我鬧，佢驚嘅係我一開口，原生就會將好多以前冇繼續諗落去嘅事全部諗明白。我聽到呢句真係想笑，原來我呢個77歲嘅老太婆挨咗21巴，我俾人困住，唔可以講，唔可以走。到頭來喺佢心入邊，只係值一句比較省事。我個仔陳元生企喺旁邊，拳頭一下握到實晒。我個女陳莫蘭塊面亦喺嗰一刻徹底白晒。佢好似第一次真正聽清楚呢個同佢瞓喺同一張床上嘅男人心入邊究竟裝住啲咩。佢望住顧水川，把聲震住：你一早就知道。顧水川皺眉，莫蘭，你先唔好。佢猛咁打斷佢，我問你係咪一早就知道？間屋一下靜晒，顧水川冇即刻答，但係佢唔使答就已經等於答咗。陳莫蘭成個人放咗一下，眼淚一下跌落嚟。你同我講只係去休養，你同我講嗰邊照顧得好，你仲同我講叫我唔好插手，話咁樣對大家都好。佢越講把聲就震得越犀利。顧水川，你係驚亂定係驚我阿媽一出嚟，連你啲事都一齊揭出嚟？顧水川塊面徹底變晒，佢想行前，陳莫蘭卻直接向後退咗一步。嗰一步退得好輕，但係我知道呢個屋企入邊有啲嘢已經斷咗。我冇再等，第二朝一早我就將手上啲嘢送咗出去。唔係嚇佢，係真係送出去。件事一揭開就壓唔住，嗰間安老院本身就問題多多，平時只係冇人認真查，而家證據一擺出嚟，前後啲賬一齊查，入面嗰啲見唔得光嘅事，一件一件全部俾人扯咗出嚟。黃景瑜俾人帶走調查，季晚榮被停職。嗰間安老院亦好快俾人勒令停業，原本掛到漂漂亮亮嗰塊招牌，唔使幾日就俾人拆咗。我後來聽人講，門口圍咗唔少人，有人鬧，亦有人喊，仲有人話總算查到啦。我聽完只係覺得心口嗰啖氣慢慢落翻地，唔係開心，係終於有人認真將嗰個地方當成一回事。顧水川嗰邊亦撐唔到幾耐，佢本身仲想揾人壓低件事，想將件事切割成機構管理失當，將自己摘出去。但係件事鬧大咗，根本摘唔乾淨，佢個職位保唔住，名聲亦臭晒。陳莫蘭喺嗰之後第3日再嚟揾我，嗰日佢冇喊，對眼仲係紅嘅，但係成個人已經好似落咗決定。佢坐喺我對面好耐先開口，佢話：媽，我要同佢離婚。今次輪到我即刻出聲，佢低住頭，把聲好輕，但一啲都唔虛。唔係因為佢出咗事我先要走，係我而家先真正睇清楚佢究竟當你係咩，亦當我係咩。喺佢眼入邊你係麻煩，喺佢眼入邊我亦只係一個可以俾佢安撫、俾佢說服、俾佢帶走嘅人。
佢講到呢度，抬頭望住我，媽，我錯過咗一次，我唔想再錯第二次。嗰日之後，呢個屋企冇即刻變好，裂過嘅嘢唔會一下就生返埋，但有啲嘢的確開始變咗。顧水章搬咗出去，離婚係莫蘭自己去辦，佢冇再回頭。又過咗幾日，我個仔陳元生陪我去睇我老公陳景修。墓園嗰日風好大，我企喺佢墓前好耐都冇講嘢，最後我先輕輕開口：景修，我而家先明你嗰一句，屋企唔係講公平，係要留得住人，究竟係咩意思？人散過一次先知道，可以再做返一家人，比咩都難。返屋企嗰晚，元生煮咗一台餸，手勢仲係一般，但起碼佢肯煮。我個仔元生，我個女莫蘭，我外孫嚴初，少咗一個顧水川，間屋反而靜咗。我個女莫蘭一直低住頭，對眼仲係紅嘅，默默幫我夾餸。元生冇講幾多嘢，但係一直坐喺我身邊。我冇話原諒，亦冇話已經過去。有啲事唔係食一餐飯就可以過得去，但我最後都係拎起咗筷子，因為我心入邊好清楚，呢一台餸食嘅唔止係從前，仲係人散過一次之後，依然願意再做返一家人嗰一點心意。